我依家咧有咗 BB 3個月噶啦，咁我男朋友佢本嚟啊就諗住同我領證結婚噶啦嘛，咁但係我男朋友佢2個女就喺度反對，佢話咧我係貪我男朋友啲銀紙，咁你係咪啊？反正唔係嘅咧，我都同佢有咗 B，你可唔可以細聲啲啊講嘢？哦，可以。啊，你講啊。咁我梗係唔係話係咁貪咩銀紙，我依家都有咗佢嘅細路仔咯，因為我心裏邊我都係想諗住人都係有感情噶嘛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今年幾歲？我今年38歲。你38歲係咪？你話你男朋友有2個女，你男朋友2個女有幾大個？佢哋咧同我差唔多年紀嘅，一個36歲，一個39歲。你結過婚未？結過噶啦。你第幾婚而家？我同我嗰個老公仲未離嘅。咁點解你話你同你老公仲未離婚？咁你而家係準備去二婚係咪？係。咁點解要準備二婚呢？因為我同我嗰個老公都冇咩感情啦嘛，我覺得我呢個男朋友佢對我比較好咯。咁你個老公同你同齡嘅係咪？係。咁你而家呢個男朋友呢？佢62歲噶啦。咁點解同齡嘅你唔揀個60幾歲啊？咁人咧，我點講咧，即係有感情同埋冇感情係咪一樣噶嘛？你嘅感情係嚟源於乜嘢？係因為佢高大威猛，定係英俊瀟灑，定係咧，定係花開富貴？因為佢關心我咯，我呢個男朋友佢真係好關心我嘅。有幾關心？即係好比如咧，平時啊，如果我中意啲乜嘢嘅話，佢咧就會買俾我咯，唔會好似我老公咁樣，乜嘢都叫我慳啲慳啲咁。你係希望同佢，你想擇木而妻，係咪？咁你硬係亦都算係。你以前妻開嘅地方唔係一個好地方，你而家揾到好嘅地方，你想擇木而妻。你有冇聽過呢個成語？我聽過，咁有更好嘅，咁邊個都希望往更好嘅去啊嘛，係咪？我明白，你而家嘅練上嚟，你慢慢地講，因為我抖音咧會比較危險，我一隻字問你，你而家你係想同你男朋友結婚？係啊，咁而家佢人哋兩個女唔同意係正常嘅。咁佢哋講嘢講得咁難聽係嘛？咩難聽就講乜嘢？咁難聽都係正常嘅。點解正常？即係佢哋都嫁晒人咯，係嘛？平時都好少翻屋企嘅。咁我想問你啦，佢就算佢係嫁晒人都好，咁佢呢個係佢爹哋，呢個佢係佢阿爸，咁佢而家都成年啦，佢肯定會諗下，我阿爸如果我阿爸再分，咁嗰啲嘢係咪要分俾邊個呢？咁佢會衡量到底呢個女人會唔會真係真心中意我阿爸嘅咧？會照顧好我阿爸嘅咧？我阿爸都60幾咯，你同佢2個女兒差唔多年紀。咁係，其實我覺得咧，愛情呢方面唔分年齡噶嘛。我知道，每個人都會權衡利弊。即係等於你擇木而棲嘅地方啊！你以前擇木而棲嗰個地方呢，佢唔適合你嘅，因為呢，佢喺一個泥窿入邊或者係一個老鼠竇入邊。但係而家呢個地方呢，佢係一個金燦燦嘅宮殿入邊。你入咗去呢，你就可以做皇后啦。咁本嚟都係咁啊嘛。明白。咁你有乜嘢？嗱，我已經講到咁樣啦。佢2個女唔贊成你係正常嘅，妹妹。有咩正常啫？我同佢老豆啊，即係真心相愛嘅。其實佢哋唔應該阻止噶，唔應該阻止，你就攞啲誠意出嚟。但係你而家你喺婚姻殿堂入邊，你都可以走出嚟嘅。你係一枝紅杏要出牆。其實我同我老公咧，我又唔係話唔想同佢嚟，我早就想同佢嚟嘅啦，因為我哋都冇感情噶啦。我平時即使偶然翻去一下，我都係都係翻去睇下自己嘅細路仔啫嘛。睇完細路仔，咁我平時嗰啲日子都係一直住喺我男朋友呢邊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係咁樣咧，你係違法嘅。我同你講，冇咁嚴重係嘛？你可以